係咪？一個人啊嘅高度啊嗱，我矮啊，嗌咪入嚟啊，你高啲，都一個人嘅啦。係咯，你睇下係咪？呢個喇叭咧係 S7T， 其實佢係名花有主嘅。Pearlison 咧，好多人都諗住係攞嚟聽 AV 啊，但係我今日係攞佢嚟聽 two channel 嘅，我就咁推佢拉都有啲難度，你睇下，真係人都癲啊！真係。如果大家有留意美國 Pearlison 呢個牌子咧，都知道佢近年冒起得勁快啊！嗱，世界各地無論係 reviewer 定係用家咧，都予以佢高度評價。嗱，除咗佢最耍家嘅多聲道表現之外咧，就連拎佢嚟聽歌啊，都話完全超晒班咁話喎。所以咧，今次小弟就決定打大佬啦，實試廠方老頂Signature系列入邊最頂班嘅4路大坐地，型號係 S7T， 仲要淨係主力試佢嘅 high end 兩聲道表現啊！睇下佢係咪真係點炸機都唔失真，聽咩歌都冇問題，係咪真係好似坊間嘅評論講到咁神啊？嗱，呢條片嘅錄音，大家記得用啲靚機嚟到聽真啲啊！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orsound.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呢，就係美國 Pearlison 嘅旗艦坐地喇叭 S7T。呢對喇叭頭先都睇到啦，好大對嘅，同埋已經係名花有主噶啦。咁我哋梗係請呢個喇叭嘅主人一齊同我哋開箱啦。佢有嘅，佢個說明書有講嘅。但係說明書裏邊啊，唔係，佢係有得上網俾你 download，佢係教你啱個人講得啊，中間開完之後咧倒出嚟嘅係。喂，你離開啦！喂，你離開啦，離開啦！係啊，用我處梗係你嚟啦。好，呢個一箱附設，呢個係單元片罩。跟住咧就釘腳，整咗個主角出嚟先。呢個就高潮位啦。其實佢 slim 嘅。係。呢塊底座係嗰啲舉重用嗰啲鐵餅嚟嘅。睇手。好。得㗎啦。佢有兩隻腳企住就已經好穩陣㗎。OK。個腳啦，玫瑰金嘅箭啦嚇，腳架個上面嗰個螺絲頭，咁應該咧就係咁樣3嚿咁樣夾落去嘅。呢個設計真係好貴。睇住 ，OK good。好 OK， 呢個神聖嘅時刻啊，要開嗰個。係啊，就係揭幕啦。揭幕誘惑。開完啦，辛苦晒。咁啊開聲咯，唔好走住喎，即刻開到聲咯，特登 ready 開到聲。Good evening, Hong Kong. How are you? 你好。全大高溫製造氣氛，忘掉身份你是某君。Go go everybody, go go everybody, go go everybody, go. Oh yeah. Pearlison 咧，其實早喺2016年咧，就係由一班嚟自美國同埋瑞典嘅資深音響工程師成立啊。主理人咧都係響業界有好資深嘅經驗啊。嗱，產品咧就分開3個系列，入門 A 系列，中階就係 R 系列，同埋老頂嘅 S 系列。各款型號咧大中細，書架坐地掛牆掛天花超低音乜都齊啊！一推出咧，即刻成為高級多聲道用家追捧嘅目標。嗱，艾域早前都幫 R 系列12寸嘅低音 R12S 做咗個深入評測。咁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睇完呢條片之後睇埋佢嗰條片咯。好啦，講翻今次嘅 S7T 啦 ，S 系列咧係廠方晒冷之作啊，目的咧係要求睇戲同埋聽歌都要去到 high end 嘅水平啊。咁而呢個攻頂型號規格更加係堅過石堅啦。嗱，首先係4路設計啊。要講先嘅咧就係廠方已經申請專利嘅技術 DPC Array 中高音模組設計，
兩隻中音咧係 1.1 寸 Testrim TPCD 半球體中音單元。咁啊 TPCD 咧就係 Thin Pipe Carbon Diaphragms， 夾住安裝喺特別設計導波器嘅 1.1 寸半球體皮高音單元啊。嗱，呢個設計咧比起一般嘅單元排列有啲咩優勢咧？咁我揾翻 Pearlison 嘅 CTO 同大家解話，因為咧講技術佢係真係最熟嘅。My name is Eric Wiedholz. I'm from Pearlison Audio. I'm the CTO. So the waveguide is actually a beryllium in a waveguide. The two tweeters above that are actually mid-ranges. Because of the distance offset in the waveguide, the beryllium tweeter is actually set back farther than the two mid-ranges. We now have a time offset. And then the two mid-ranges with amplitude and phase, we now have the three principles to control directivity in the vertical. So time, amplitude, and phase. So if you look at our design, it's very much about symmetry. We can cancel energy from floor and ceiling. Most people don't have room treatment, right? Well, that energy is too much, so we reduce those early reflections. And that's a part of the thing that actually makes us, I think, sound good in more rooms. 好啦，跟住大家就會見到一共4隻7寸中低音同埋低音嘅單元，分別對稱咁樣垂直排列喺喇叭帳板上面啦。單元咧都係 Testrim TPCD 碳纖維振膜嚟嘅，大聲壓長衝程運作咧都唔會變形失真啊，夠晒高效能啊！而佢嘅低音反射孔咧就設置喺喇叭嘅底部啦。喺低音反射呢個設計嘅情況之下咧，佢嘅低音下潛力係可以聽住啦，負10 dB 嗰陣時落到22 Hz 啊！最低咧去到16 Hz 佢都仲有聲㗎，最大輸出聲壓咧係117 dB 啊！但係若然你係配埋佢嘅超低音一齊用，又或者你想佢嘅低音再高速啲咧，可以用廠方跟嚟嘅棉塞住呢兩個反射孔，咁佢咧就會由一個低音反射式設計嘅喇叭變咗做有少少似氣展式設計嘅喇叭。但係咁嘅情況之下，佢嘅低音一樣係喺負10 dB 嘅情況下落到去32 Hz 啊！所以佢係達到咗 THX 最新最嚴格嘅 THX Dominus 認證。不過 THX 認證唔係一直都係用喺家庭影院度嘅咩？關聽歌咩事先 Whether it's THX Dominus or it's a two-channel system in a high-end audio system, really the demand is the same. I want to be able to recreate those peaks as loudly and as cleanly as possible. And the Dominus spec has a lot of that in the spec about demanding low distortion. And that's fundamentally what we believe in. 好，咁睇睇規格啦。喇叭後邊咧就係 by wire 設計，大型 binding post、焦插、叉插都用到噶啦。咁靈敏度咧高達 92.2 dB， 壓定阻抗係4鵪，最低 3.2 鵪。睇數字唔係好難推啊，不過呢樣轉頭先講。頻率響應正負1 dB 嘅最標準要求嘅情況下咧，就係80 Hz 去到20 kHz。喺負10 dB 嘅情況之下咧，高音係上到37 kHz 嘅。咁啊 size 咧就如圖所示啦，其實都幾高噶，不過佢勝在窄窄地，所以咧都可以入到屋嘅。重量就犀利啦，一隻 55.7 公斤，應該可能重過某啲人。好，而家錄音，今日錄呢個 Pearlison 嘅 S7T 咁勁嘅喇叭咧，好彩佢嘅靈敏度就唔係太低。咁啊，擴音機咧我就揾翻我哋駐場嗰部啦，美國煲打嘅866 Integrated， 我呢部頂住先嘅啫，大夠推介放心。Source 就係先講解碼，解碼就係 Auralic Vega G2.2， 跟住數碼 Digital Renderer 就係 LSG 2.2， One Core 咧就係用 Grim Audio 嘅 Mule2。好，咁就呢對喇叭咁大咧，咁我就睇下佢係咪可以動若脫兔，靜若處子。
好，講下呢個 Pearlison S7T 嘅聲音先。首先你聽出嚟咧，個高音去到中音個連貫感係非常之強嘅，人聲結像咧係好穩啊，把聲係塞咗喺同一個定點度，係紋風不動嘅。第二個特色咧就係聲音個場面非常之宏大，就好適合播大型古典樂啦、爆棚嘢啊、大棚嘢啊嗰啲，你唔係需要好大嘅音壓，就已經聽到一個好大嘅聲場。我特登揀咗2-3段鋼琴，都係希望即係聽翻佢究竟佢可唔可以重現翻一個鋼琴一座鋼琴嘅嗰個形狀咧？呢一方面係做得非常之好啊！咁而佢雖然係 THX 嘅 standard， 但係其實佢嘅低音嘅下潛係落得好低，而且個量咧係多嘅。仲有雖然佢係低音反射孔設計，但係個低音速度亦都好足夠。高音嘅擴散，佢垂直擴散佢控制得好細啦，但係佢個水平擴散好闊嘅，所以咧無論你吐煙定係唔吐煙咧，可以做到一個包圍感好靚嘅橫向咁樣散出去。個箱體咧個箱聲好少嘅，你唔好見到咁大個箱。個帳板嘅幫助亦都好多啦，咁所以咁大對喇叭，其實個喇叭嘅隱形係做得相當之唔錯嘅。最後同大家講埋呢對喇叭對擴音機嘅要求咧，就係同我想象中差唔多。咁而家用866推咧，我覺得推得都幾好嘅。但係如果想再進一步發揮佢嘅潛能咧，用套靚嘅前後級似乎都係在所難免啦。咁好處咧講咗好多啦，佢有啲咩不足咧？咁每件產品咧我都會講少少不足嘅嘢啦，因為呢個世界上冇完美嘅產品嘅。第一樣要講咧就係佢聲音聲場比較傾前啲，咁可能係因為佢考慮到佢嘅設計都要照顧埋多聲道啦，聲音咧係走向比較接近 Studio Monitor 咁樣嘅設計嘅。咁所以如果有啲朋友中意聲場好深好厚嘅話咧，呢個咧就唔係你杯茶啦。另外可能有啲朋友都會諗呢間廠唔係好耐啫，同埋賣到咁嘅價錢都係內地組裝，可能呢個咧都係一個心理關口嚟嘅。但係好老實，佢嘅聲音同埋佢嘅做工咧都係世界一線嘅製作嚟嘅。咁如果你都中意佢嘅聲音嘅話咧，買唔買就睇下你可以接受到有幾聽聲收貨啦。呢個世界有好多貴嘅喇叭，聽歌冇問題啊，亦都有好多好貴嘅喇叭，睇戲冇問題啊。但係同時間睇戲同埋聽歌都要做到咁高水平咧，其實選擇並唔係真係咁多嘅啫。今次咧親身實試呢一個 S 系列嘅 S7T 旗艦喇叭咧，終於感受到佢聽歌嘅實力啊！不過喺我個人角度睇咧，就未必需要每一個人都攻頂玩到最大嘅呢一對喇叭。如果聆聽空間稍為細少少，或者會夾翻佢超低音一齊玩嘅話咧，其實我覺得用到 S 系列嘅喇叭已經有相當之全面嘅表現噶啦。咁但係 S 系列都好多款，邊一隻啱你呢？咁有機會嘅朋友咧就記得上代理度聽聽，親身感受下呢一對喇叭咁全面嘅表現啦。好啦，實試嚟到呢度啦，咁有興趣嘅朋友你記得本篇說明欄睇下賣幾多錢，同埋去 P&O Hi-Fi 約翻個試聽啊！今日同大家實試 Pearlison 旗艦嘅喇叭 S7T 坐地喇叭，咁啊實試嚟到呢度為止啦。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嘅鐘仔，有新片出嚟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二選一問題咧都係同揀聽歌睇戲喇叭有關嘅，俾你選擇嘅話咧，你情願聽歌睇戲都係用一套喇叭，分數100分滿分都有780分啊，定係情願兩套分開嘅喇叭，但係個質素可以去到90分呢？嗱，唔關你屋企大細事㗎，有好多人斗室咧都要玩兩套影音分家嘅，亦都唔關使幾多錢事啊，因為入門喇叭都有睇戲同埋聽歌分開玩嘅。反而最重要咧就係你個睇法啦，留言同大家分享下你點睇啊！好，今集測試咧嚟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